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嘅頻道啦。今日呢，我就諗住試食呢個青蘋果味嘅蜂蜜糕啫喱。係啦，雖然我唔係時常做食播啦，不過呢，我都係想試下呢款嘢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打開個樽。哇係，滿滿個青蘋果味啊！撲鼻而嚟啊！我哋而家就試食一下咯。哇係，黐晒出嚟啊！可以試一啖。可以喎，滿滿嘅果香流遍全身喎，好好食嘅。不過呢個有啲溶咗啦，我而家就冷凍一下。我哋下集視頻再睇下真正嘅蜂蜜糕啫喱。